大家千祈唔好咧當 HR 咧係你嘅敵人。你雖然同佢係喺談判桌上去傾你嘅人工，但係話晒 HR 都經過 recruitment 嘅過程，佢都做咗做咗好多嘢，做咗唔少嘢。我想講，做咗好多嘢，好辛苦先至 engage 到你。你當然啦，亦都係經過面試啊、申請呢份工啊，你都做咗好多嘢，所以大家都 put 咗咁多 effort，去到情投意合嘅階段咧，其實大家都希望可以成事㗎嘛。大家去到談判唔想唔成事㗎嘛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希望即係最理想咧，就係你當 HR 咧唔係敵人，而係一個 partner，點樣可以促成呢一個嘅合作？點樣可以促成呢個嘅生意？點樣可以促成大家將來可以你加入間公司，佢可以請到你呢一個嘅局面？咁所以咧，視 HR 咧為 partner 係呢個嘅心態，呢一個嘅態度咧，先至係最理想嘅。呢個係